自己睇啊！雪櫃上面咧有2個罐頭嘅，你睇啱唔啱使啊？喂！哇！你個樣咧唔似係飲罐頭咖啡嗰啲㗎。你個樣啊，夠唔似咁豪放啦！哎呀！哇！啊，點解你飲咖啡嘅咧嚇？咦！我想飲啦。啊，而家幾點啊？哇，3:03咯喎！哦，半夜，哎呀，死！哎呀，死！係啦，3:03唔係飲下午茶，你飲咖啡㗎啦。耶！你咪當我想飲咯。呀，我哋琴晚咧實在太醉啦。喂，你琴晚唔係咁講嘢㗎？係咩？係啊。咦！嗱，如果你唔中意飲嘅話，咪等咗佢啦，反正佢惹你㗎。唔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㗎。哇！哎呀，sorry！哎呀，sorry！其實我唔係咁嘅意思嘅，即係我意思，可能我哋琴晚真係可能太醉啦。哎呀，唔好咁啦，切！我哋大家成年人嚟㗎嘛 ，one night stand 啫。其實咧，我唔係一個咁隨便嘅男人嚟㗎。喂，我都唔係咁隨便嘅喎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㗎。哎呀，sorry！唔係，你快啲。哎呀，sorry！咦，都話你係內弱男嚟㗎啦。哎呀，我飲埋半咖啡我就走㗎啦。你咁夜仲走啊？係啊，都好夜咯，係啊。即係咧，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我想坐。親切的，喂，我有好多親切的卡片，我即講咩？唔使啦，我自己落去樓下接得㗎啦。唔好，一個女仔咁耐截的士咧，好危險㗎，我好快揾到㗎啦。你講咩？嚇？你頭先講乜嘢？我話我好快揾到。唔係之前嗰句。我話一個女仔截的士好危險，我講多次。一個女仔落去截的士好危險，我好快揾到。好耐冇人叫過我女仔啦。喂，如果你唔中意，我可以嗌翻你阿姐或者女人。我中意。咪，其實我揾到㗎啦。sorry。15分鐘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唔該。唔好咁啦。喂，阿潘生係嘛？阿 Jack 啊，係上水阿 Jack 啊，係我想要部的士嘅，係啦。你等等，去邊度㗎？上水啊，唔該。喂，呢個咪上水咯。嚇？咪得，都係去翻上水嘅，係啦。哎呀，幫忙啊！呢個時間好難截的士啊，係啦。好，冇問題。嗱，咁你去到屋企樓下咧，你就搬到喎，好嘛 ？OK， 好，拜拜。車牌咧531啊。好啊，唔該。不過咧，佢話咧太近啦，做唔到7折，9折你唔介意啊？唔介意。其實咧，你介唔介意？即係好似個的士司機咁咯，留低個電話號碼咯。sorry。即係嗰啲 one night stand 嗰啲咧，唔留電話㗎。你好似好熟嗰啲 one night stand 嗰啲規矩咁㗎喎。係啊，我睇 TV 學㗎咋。其實即係咧，我飲埋罐 coffee 我就走㗎啦。係啦，飲埋先。其實你見唔見肚餓啊？
咩？我廚房入邊咧有好多啲蝦餃燒賣啊、叉燒包嗰啲嘢嘅喎。哇！咁得意嘅，你開茶樓㗎？係嗰啲叮嘢食嚟嘅啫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有冇試過叮粥？未試過啊！係嘛？咁樣啊？你同我一樣叮幾籠嘅？冇問題，好快。係嘛？sorry。好快有得食。坐啊。OK。坐啊。你即係話又想聽歌啊？唔係，我隨便睇下啫嘛。係咧，你中意聽啲咩歌㗎？冇乜特別嘅喎。嗱，啲歌唔係好貴，咁我又買得起又好聽嘅，咁咪買咯。咁你中唔中意聽麥當娜㗎？麥當娜麻麻地啦。有冇送過俾人？喂，你突然之間咁問我，真係唔醒起嘅喎。哦，你係娜姐 fans。我唔係，我係譚詠麟 fans 嚟啫嘛。不過我最近先記起㗎嚇。唔係喎，譚校長我中意喎，我中意啊。我知，咪就係大帽嘛。係啊，我就大帽。哇！咁都驚嘅，你好中意打機㗎？係啊，我專業打機㗎嘛。係喎，你係遊戲專題撰寫員。好玩㗎？哦，梗係好玩。喂，好快有得食啊！等等啊。OK。死八婆！哇！四八婆買菠蘿，煎格，冰起無恥烤。sorry。得。即係其實我平時個人唔係咁㗎，我好整齊。唔係得㗎，其實啲相我諗住抌㗎，不過一下子抌唔晒咁啫嘛。即係其實咧，你唔使同我解釋㗎。係啊，即係我明㗎。係咯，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我會同佢喺埋一齊嘅。我諗住飛佢㗎啦，不過咁啱叫我講先啫嘛。係咯，你知啦，我哋咁嘅年紀咧，即係如果分咗手又再嚟過咧，好嘥神啊！咩我哋啲咁嘅年紀啊？唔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嘅。其實，大家咁上下明啦，嗬。我唔明白。唔係 ，sorry，我唔係，sorry。咦，都話你係懦弱男嚟㗎啦。咁點啊？係咪食嘢㗎？唔係，我諗住咧叮好晒一次過攞出嚟，有少少飲慘啊！哎呀，係咧，你正話問開個咩話？打機。係啊。打機，梗係好玩啦，成打機。係咩？好啊！我有玩。你俾我啊。唔係，撈緊嘅。打機啊，好玩到做人。我知道，輸咗可以再嚟過。唔係喎，係起碼打機，我知道我自己有機會可以贏到。咁做人都唔一定會輸㗎。喂，嚟啦！唔係我嚟嘅。做人啊，你死咗都未知咩事啊！得啦，喂，你打算行，一路向右行，一路行就得㗎啦。見人千祈唔好射佢喎嚇。知道。
喂，幫你姨姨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咁夜嘈醒你。喂，咁樣啊？我諗聽朝早更咧，我翻唔到啊。係啊，因為咧你咧你咪知道咧，我個仔喺北京翻咗落嚟嘅。係啊，個水土不服啊，陰公。佢而家喺醫院啊，我而家陪緊佢。係啊，我諗聽朝我都要陪佢啊。係啊，哎呀死！唔係，隔離台嘅人死咗。係啊，咁樣啊，我諗約咧就聽朝早你要揾人代我嚇。好係咁，拜拜。係嗱，向右行，係啦，唔係你向右行啦。哦，得啦，過啦，過關，好嘢。耶！好玩啊！係咧，你即係話要換更嘅，你做咩㗎？我咧就喺博物館嗰度做實 Q 嘅，好怪啊嗬！我唔怪。喂，大長今喎！喂，大長今揾你喎！喂，唔好意思啊。Hello， 我係 Jackie。如果你係幫你姨嘅話，請你留意，我係唔會聽你電話㗎，係咁拜拜。Sony Ericsson 嗰啲咧賣廣告啊！係啊！好乞人憎我，啱啱打嚟。好衰啊！係啦，最憎呢啲廣告。係咯，我喺博物館度做實 Q 嘅。你唔好睇我咁瘦啊，其實我好強悍㗎。係嘛？其實我琴晚都覺㗎。點解你唔好講呢啲嘢咯？尷尬啊！唔好啦，我都係唔等啦。咁夜咧，我一個女仔翻屋企好危險㗎，我走啦。嗰個車咧，佢嚟到我屋企門口咧，佢會噗㗎嘛。唔好啦，我自己落樓下街口等佢得㗎啦。咦，你嗰間茶樓咧出嘢咁耐，我走啦，拜拜。冇，茶樓嘅嘢我相信佢出嘢㗎啦，好嘛？等，你個仔有人湊住啫，係咪？唔驚，我催佢出嘢，好唔好啊？快啲出嘢啊，全部！我個仔有人湊住。麥當娜，廚房有嘢食啦！嚟！哇！哇！你真係叮咗好多嘢食喎。係啊，嗱，所以咧你走咗，我真係食唔晒啦。喂，你估下頭先我揾到啲乜嘢？咩啊？麥當娜？喂，你邊度揾到嘅你？冇，就咁擺喺度啫嘛。哎，真係鬼咁爛，我完全唔覺眼嘅喂。哎好，麥當娜陪我哋食嘢。好淡啊！我攞豉油俾你啊！唔好，我自己去攞。哦，廚櫃上面有一支㗎，不過可能過期㗎。OK。我啱啱揾到一支啊，未過期。係嘛？咁咪食咯。喂，你好鹹啊你！sorry。好鹹啊！係啦，我啲話你鹹㗎啦，真係。你話咧，如果你老闆知道咗你而家唔係陪緊你個仔，而係喺度食緊啲蝦餃、燒賣啊、糯米雞啊，你估佢會點㗎啦？哦，咁你又諗下，你以前個女朋友，如果佢知道你唔喺度喊緊，而係同個女仔喺埋一齊，咁唔知佢又點樣咧嚇？我唔理佢咯。嚇！你估下咧，而家啲 one night stand 咧係咪好似我哋咁講咁多嘢㗎啦？
家嗰啲 one night stand 咧係咪一做完咁就走㗎咯？咁起碼佢哋啲七折的唔會等咁耐咯。個心中嘅。個心動。其實即係 one night stand 就話唔可以講咁多嘢啫，但係 one night two stand 可以講多啲啊。又話唔翻嚟，搞到人哋一早翻嚟代替你喎。哎呀 ，sorry 啊，Bonnie姨姨。你啊，望到眼金金咁做乜嘢啫？冇啊，覺得佢好得意啫嘛。黐線㗎，係咪你自己琴晚攰得滯啊？黐線，乜嘅你真係。啊，喂，Bonnie姨啊，呢隻咁嘅秦勇哥哥咧喺度買幾耐啊？個零月咯。哇，咁呢個零月我咪要同佢相依為命。喂，唔好搞啊！我頭先整甩咗佢隻手。死啊你！真係死我！點啊，大波妹？有冇啲書仔嗰啲咧介紹下佢啊？我真係覺得好得意，即係好似有啲嘢想講咁樣㗎。黐線㗎你都。唔係啊！你睇下佢，睇佢面部表情。嗱，唔好再講啦！啊，真係有咁啊！啊，救命啊！撞鬼撞死啊！養過你，哎呀，你唔好再笑啦，人哋好驚啊！即係呢啲嘢有佢自己背後嗰啲咩藝術文化嗰啲好值錢噶嘛。藝術文化喎，咪有冇人嚟睇？鬼影都冇隻，鬼有一隻。咦，成日都整鬼人哋，一陣間攞本書仔俾你睇啦。唔該晒你啊。啊，係喎，阿恒仔佢冇嘢啊嘛。冇嘢啊！哦，係啊，我臨走嗰陣時咧，寫咗張字條俾佢㗎。啊哈！佢應該仲瞓緊㗎。係咯。哦，咁你咧？你自己又 OK 嘛 ？OK 啩 ？OK 啩 ？OK。喂，你點知我 one night stand 㗎？
仔仔嗌交啊？唔知啊，可能咧係太耐冇見，唔了解啩。咁究竟係你唔了解佢，定係佢唔了解你啊？死啊！我諗兩樣都係啊。你話係咪麻鬼煩啊？好彩我唔肯生咋，生真係好痛。算啦，實有機會嘅。多啲，你係咪話我好渣啊？嚇，無情白事啊，走去 one night stand，仲一晚企咗2次，即係咧喺你哋嗰個年代咧，咁樣係咪即係不守婦道啊？係啊，浸豬籠仲要一浸2次，但係我真係有啲掛住佢啊！我問你做咩就真啦。打機。你尋晚做咩唔翻嚟瞓嘅？今日又話買部遊戲機俾我喎，點知就自己攞住部遊戲機玩咗1日。咩啊？乜你自私啊你嚇？阿媽攞你部機玩一陣，你都同我計住係咪啊？咁你係咪成日都唔翻嚟瞓啊？梗唔係啦，我咪話咗俾你聽咯。我咧就有個朋友就喺外國翻嚟，咁樣咧佢水土不服，住咗1晚醫院，咁樣咧我就陪咗佢1晚啦。係啊。係啊，咁我哋做咩啫？係啦，入去繼續幫我揾啊！我揾咗啦，冇啊。揾過。我揾晒啦，我話咗冇就真係冇㗎啦。你幫我執翻。1、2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唔使。如果你唔想幫我揾嘅，咁你咪出聲喎！你做乜嘢要咁樣啊？你嚇？我知啊，你想揾翻嗰個阿 Jack 啊嘛？唔係。係喎。唔係。自從啊，你揾翻阿 Jack 送俾你嗰隻 CD 之後，你成日都口噏噏哼住佢嗰啲歌啊！嚇，有啲咁嘅事？係啊，你唔知咋，你都唔知哼得幾難聽啊！好啊，咁我下次哼歌嘅時候，我哼準啲音咯。
媽，其實你有啲乜嘢你可以話俾我知㗎？如果唔係，我會唔放心翻上去㗎。你睇下，你又哼啦，有冇走音？冇。咪係咯，你阿媽歌后嚟㗎，點會走音啊？你可唔可以正經少少啊？可以。媽，我真係好擔心你啊！黐線㗎，你擔乜嘢啊嚇？嚟，喂，我哋兩個先打機。喂，呢啲機咧真係打下幾好玩喎嚇！嗱，一開始你擔咩啫？阿媽咁大個人，唔識自己照顧自己嘅嚇。我最多都係一日飲2杯烈酒啫嘛，冇啦。嗱，咁我而家有你啲牛黃解毒片，咁又唔會飲醉啦，咁咪冇事咯，冇嘢得，冇嘢。好，打機。喂，呢個 game 我冇玩過，一嚟嘅時候咧好強悍喎。嗱，識，嗱。OK， 嗱嗰個 Jack 咧，只不過係我一個中學嘅同學，咁樣咧我就唔係好記得佢個樣，所以我就諗住抄佢啲下文出嚟，即係笑下佢個樣咁樣咯嚇。我知你諗嘅啲乜嘢？唔係，佢唔係你老豆。你琴晚根本就係同阿 Jack 喺埋一齊。唔係。係啊 ，Bonnie 姨今朝打電話俾我問我個肚有冇唔舒服啊。跟住晏晝我就去揾小英姨，佢話你哋兩個根本就係初戀情人，你哋兩個尋晚喺埋一齊啊，仲一齊飲醉咗酒添啊！唔係啊，其實咧喂，你講過話你唔介意你老母拍拖嘅喎。我係唔介意我媽拍拖啊，但係我介意我媽玩一夜情啊，飲湯。仲唔係淫蕩咩？又係淫蕩啦！阿媽唔係淫蕩啊，我只不過係風情萬種，我唔係啊！嗱，仔，我即係話俾你聽，我呢排係亂咗少少，但係我唔係淫蕩，我只不過係風情萬種啊！嗱，即係好似呢隻拉咁樣嚇，有啲嘢喺入邊講唔到出嚟啊！呢邊，阿媽成日有啲嘢喺個心度好想講，即係自從阿婆死咗之後，冇人同我傾偈啊！你明唔明嗰種感受啊？我日日翻去博物館嗰度8個鐘都可以冇人同我講嘢，冇人鬧過我㗎。我咁嘅死人Bonnie姨姨成日掛住溝仔，我有啲嘢喺個心度，我好想講俾人哋知啊！我可以咧放工嘅時候，啲口味出嚟係臭㗎。你明唔明8個鐘冇打開個口嗰種感受係點啊？你唔知，我又唔想講俾你知。因為我唔想影響你學業，我唔知同邊個講好啊！我唔識得拎我自己啲嘢出嚟，即係我覺得嗰個人好似幫到我咁，我唔知道自己1夜情定係2夜情定係3夜情，不過都係1夜情多啲啊！但我覺得嗰個人可以幫我攞到啲嘢出嚟，我明啊！你明？我講到自己都唔明喎。我就係明你自己都唔係好明。不過其實你有啲乜嘢你可以話俾我知㗎，我未必可以幫到你。不過我會明㗎。Game over。哦 ，game over 咗，你再打過啊！玩咯！哦，咁你話櫃頂仲有2個箱，我而家即刻去幫你揾啦。恒仔，媽，對唔住。多謝。利是維康。乜嘢啊 ？You are welcome 啊！係啊，我生咗個乜嘢嘅仔啊！
死！喂？哦，係。係啊，因為咧我冇卡片㗎嘛，所以咧我就平時寫埋好多電話號碼紙仔喺個身度。我琴晚可能我一時唔覺意跌咗啊！係我今朝早要返工啊嘛。冇嘢講收線咯。嚇？哦，你船英度啊？哦，咁我唔阻你啦。唔好啦，夜啦，我唔出嚟啦。係啦，撞都咪撞，撞唔到咪唔好撞咯。咁，拜拜。Jack 啊，請問 Jackie 小姐喺度嗎？我今朝喺個電話下邊咧揾到個電話號碼。咁你今朝咁早走嘅？唔係，我有嘢講㗎我而家喺阿小英佢哋嗰度，我約咗個朋友傾嘢。唔係，如果你得閒，咁你咪夜啲落嚟咯。咁好啊。咁我哋第日撞到就撞啦，係啦，撞唔到想撞到都撞唔到啦，點撞啫？好啦，拜。Rose 咩？阿嫂你好。你好，你係？我係阿 Jack 啊，阿 Tommy 嘅同事嚟㗎。坐，阿嫂坐。阿 Tommy 咧係我嘅上司嚟㗎。食壽司？呢度係酒吧嚟㗎喎，冇壽司食㗎喎。唔係啊，我嘅意思咧，其實阿 Tommy 同我一齊做嘢嘅。做咩要幫你錄嘢啊？嗱，我都話咧，呢度係冇得打邊爐㗎喎。我唔係打邊爐啊，係。咁啊 Tommy 咧？湯泥灣㗎，我都話啦，呢度咧就唔係酒樓，係酒吧嚟嘅。你咁 stupid 嘅？哇！咁我哋等阿 Tommy 算啦，等下佢啦嚇。你真係好似 Rosemary。嚇？冇嘢，我哋等阿 Tommy 等下佢啊。我哋等下佢啦。係等下佢。唔好意思啊，泊車遲咗老婆。係喎，聽講你買部新車喎。2手車嚟嘅啫。係啦，你都用慣晒啲2手嘢㗎啦。你哋兩個見咗面啦嗬？見咗啦，仲傾咗幾句添。係。佢呢排唔係好穩定啊。係啊，好明顯啊嚇。係啊，不過好搞笑㗎。阿 Tommy。係。你又話 Margaret 佢嘅？係啊，馬嘉烈係有精神病㗎。喂，但係佢好似撞聾咁啫喎。呢啲就係你哋一般星斗市民嘅諗法。實際上喺醫學上嚟講咧，佢呢啲係叫做回應性幻聽。做咩要行啊？你好勁啊！咁夜我唔行啦，好黑啊！係啦，係啊，即係
佢會聽到你講嘢，但佢成日都會聽錯嘅咯。咁咪即係撞龍咯？都話唔係咯嘛，你咁失文㗎。咩？即係啦，一時三刻可能解釋俾你聽咯。得啦，唔使解釋啦。咁你要唔要飲嘢啊？唔使，我諗住坐一陣就走啦，你坐。哦。咁啊 ，Tommy， 你今日叫我出嚟咩事啊？實際上我係想同你解釋清楚㗎。得，唔使解釋啦，得啦。總而言之咧，你對 Rosemary 嘅好就得啦嚇。嗱，你而家有部新車啦，咁你咪帶佢去上下山啊，喺日出啊、日落啊、食下嘢啊咁樣。實際上嚟講，我同 Rosemary 已經分咗手。咩啊？佢話 sorry 好難講出口。有陣時佢又講得啱喎。喂 Tommy， 你咁時間同阿 Margaret 一齊，你唔驚我聽到你啲衰嘢㗎嘛？我真係唔驚㗎，只要我講真話，佢就聽唔真㗎。好搞笑。你好嘢啊你！可以啦。咁點解要同 Mary 分手？可能佢仲中意你啩？咁佢話唔一齊，唔一齊咯。擺機會，你結婚咩嚇？恭喜喎！喂，太瘦。做西裝啊？我做兄弟添。做兄弟唔係咁做嘅。好，我就徹徹底底同你講一句。對唔住，講完。咁如果阿 Mary 揾翻你，你會點啊？哇！阿 Mary 做乜要揾翻我啊？嗱 ，Tommy， 老實講，我今日出嚟見你咧，我諗住咧，我可能會打你一陣。好，打錯開心啲，你打。但我梗係唔想打。因為我同 Mary 已經分咗手咯。唔係喎，係因為 Mary 最後飛個男人係你，唔係我都有啲心涼。咁我哋仲係唔係朋友先？嗱 ，Tommy， 我一啲都唔憎你，因為我好似完全唔識你咁樣啊！之但係今日我見到阿 Margaret 佢咧，我有些少明理，佢真係好似 Rosemary。咪就係咯！我第一次見到 Rosemary 同阿嘉莉好似一個人咁樣㗎。一個人嚟嘅？我有懷疑過，不過唔係啊！總之控制唔到咯，好似初戀咁啊！你睇過馬嘉莉嚟，你睇下佢對眼，你睇下佢嗰兩片唇，你睇下個胸，但我唔想知你嘅初戀係點樣啊！做咩生親啊？你唔好生親，點話咩都睇唔真㗎啦！得啦，你叫聽唔真啊！阿 Tommy， 阿 Margaret 佢係咪次次都聽錯㗎？你聽到㗎？我考唔得啊！考啊！阿 Margaret 啊 ，Margaret， 阿 Tommy 咧，佢同我女朋友有路啊！佢哋搞嘢啊！你即管講。佢有女人啊！佢有女人啊！你行開，等我嚟啊！馬嘉莉，我有女人，你睇下天唔真㗎 ？Rosemary 啊嘛，不嬲都知㗎啦。入咗。我冇事㗎，我去揾馬嘉莉馬嘉莉醫院啊，的士佬。喂，可能一直聽唔真嗰個係你啊，有話嘅嗰個係你啊，傻佬！但係點解馬嘉莉一直都唔講出嚟咧？
Hello， 我係 Jack。Hello， 我係 Jack。Hello， 我係 Jack。我而家唔得閒聽你電話，請你留言啦。如果你係 Rosemary 嘅話，請你唔好留言啦。YouTube 呢啲你唔會送啦，係咪？cheap 到爆喎！底華你唔會送啦，係嘛 ？Thank you。哇！喂！啊！我記得
有條橙色嘅牛仔褲，好核突嘅，係你送嘅。哎呀，唔係啊！咩唔係啊？係你送嘅。唔係，人哋嚟咧，係攞翻啲嘢㗎。喂！咁你想攞翻啲咩啊？喂，你走嗰日你咩都攞晒㗎咯，你彩都攞埋㗎咯喎你。對唔住啊！喂！咩事啊？做乜嘢啊 Sorry 啊 Jack。咩嘢做乜事？做乜同我講 sorry 啫？點解突然之間一個真係同我講 sorry 嘅啫嚇？喂，我冇嘢喎，拍拖嘅分手咪分手，唔分咗我冇事啊，我好好啊。你唔好再自己呃自己啦。我冇呃自己，我冇自己呃自己啊嗱，睇清我講咩嚟？你同我講分手嗰日咧，我的而且確係好 hurt 嘅，但係我而家冇事，我好健康啊我。你唔好咁啦。但係咩？你聽我講，你同我講分手，只係做咗一樣我一直都唔敢做嘅嘢咋。你唔好再咁樣啦，你咁樣咧，我會好內疚㗎。內疚？內疚？哇！你唔係想？唔係啊，我真係覺得咧，你啱我多啲啊。喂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我揾嘢翻嚟啊嚇。喂，有問題！我而家日日仲食緊嗰啲叮嘢食嘅。要啊！我而家咧都好中意食嗰啲叮。喂！你睇我日日仲喺度打機嘅，因為我而家都好中意打機㗎，你睇住，好痛快。你睇下，哇！我覺得係好亂啊！呢嘅有我幫你做。但我冇車牌。車牌可以慢慢考嘅。No problem。喂，我唔中意你啦。Mary 啊，我諗我真係唔中意你啦。你接受到啊？即係拍拖嘅嘢唔係你飛我就我飛你㗎啦。你接受到嘅，好嘢接受，好嘢。嗱 Mary， 你聽我講啊，好煩。你聽我講，好細心啊！你聽住，你同我分手，令到我知道咗一樣非常重要嘅嘢。係咩啊？你唔中意我啦？係其中一樣，而另外一樣係你令到我知道咗我自己中意啲乜。喂！哇！好啊，得啦。嚇！我唔想知你中意啲咩啊？哇！記住啊，而家咧仍然係我飛你嘅。嚇！講一次。哦，咁我飛你。唔係啊，係我飛你。講一次。咁咪我飛你咯。咁啊！哦，你飛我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係嚟攞翻我條橙色嘅牛仔褲嘅。哦，好啊。同埋我啲相啊，仲有啲相啊。哦，好啊。揾啊！揾。嗱，記住啊，而家仍然 keep 住，係啊，
個冚家產啊！你知唔知你咁樣你會嚇死你老母㗎？你真係嚇死我！你真係嚇死我！你真係嚇死我㗎！你啊追女仔使唔使啊跳舞啊你啊？追翻咁咪好咯，死賤人！我話你聽啦，以後你唔可以再做啲咁嘅傻事啊！總言之，你又每4個鐘頭你打一次電話俾佢老母我警告你，你再做呢個傻，我殺咗你啊我咩話？長途電話費好貴？好係咁，拜拜。衰仔嚟㗎，追女仔你使唔使咁勇啊你？冇咩特別意思㗎，好，
講，我係美芬媽媽，我從來未着過婚紗，所以我對婚紗有情意結。好，咁我就開門見山同你講，我30幾40歲人，我一事無成，咩嘢都冇，啲女朋友走晒，所以我對婚紗有啲恐懼感。好，我幫你解除恐懼。點解？哎呀，你唔好咁啦！唔係。而家可唔可以幫你解除到？你好靚，36年都冇人讚過我靚。你真係好靚。Jackie 啊，其實你而家仲唔認得我係邊個㗎？我唔認得。不過人哋對你有感覺啊。Jackie 啊，我諗我哋呢一世都唔會認得對方㗎。Jackie 咁你當我係古董收藏家得唔得啊？你明唔明啊？自從嗰日喺酒吧見到你之後，我唔認得㗎，我對你有感覺，我有感覺啊！我明白啊！我哋咁大年紀要入頭嚟，都係好辛苦，係好驚，因為我都好驚，所以我明白你啊！但係你今日咁叻啦！一衝入嚟，打斷份衫，見到佢又刮我又嘴我又成日搞搞震咁樣。冇㗎，冇嘢啊！你間博物館做乜事做下要閂門啫？而家冇生意咩？做乜要倒閉啫？Man 啊！
人都好過我。唉，同人唔同命，姐唔同病。我就係可以企喺你隔離，同你一齊俾人展覽。你啊，真係好結婚紗，我唔會俾人攞走你結婚紗。我係實 Q 你啊嘛！實 Q 去保護人嘅喎，尤其是要保護我啲老弱男喎。你哋做乜嘢啊？我哋睇下間博物館有冇倒閉，佢真係冇倒閉喎。好，你再講嘅話，我即刻去沙路。我即刻企喺度。我有啲嘢想講俾我講埋先走得唔得？阿 Rosemary 上我屋企，佢真係攞翻啲相，不過攞漏咗張，所以再上嚟攞過。其實有個18歲嘅仔都幾好啊，好快有人養翻我哋啦嘛。咁你頭先唔早啲講？我都未講，你又話我識空你又成咯。咁你就話我偷你啲嘢咯？Jackie 啊，我諗我哋真係有啲嘢唔記得咗。我唔理我哋唔記得啲乜啊！我唔想去記啊！我諗我哋係唔記得咗點樣去戀愛。講完啦。走啊！我咪走咯。走啊！我搭火車走咯。你班車開咗啦。你班車未開。漢寧先生。花大家少少時間咧，有一班咧工作人員咧，一定要多謝佢哋㗎。咁喺呢一個 show 裏面咧，佢哋都付出咗好多㗎。包括咧就有舞台設計徐錫鵬啦，服裝設計張佩佩，燈光設計阿鄭
凌耀啦，音響設計馬永玲啊。咁另外咧仲有PM 有兩位，我都要多謝佢嘅PM 一位咯，PM 一位嘅就係多倫士啦，係啊。咁另外有兩個監製多謝嘅就係 Ling 咧同埋阿細柱嘅。咁仲要多謝後台啦 ，DSM 嘅 Carmen 啦，ASM 舒瑩同埋阿龍三，仲有服裝統籌阿 Bonnie 㗎。咁都謝你哋掌聲，多謝你哋啦。荃灣文娛中心咧睇我哋嘅最後一晚嘅反面情侶嘅演出，咁希望大家咧中意我哋今晚嘅演出啦。咁我哋亦都好榮幸啦，可以參加到2007年今年嘅劇壇第一個盛事華文戲劇節。咁華文戲劇節咧其實下個禮拜仲有好多戲睇嘅。咁如果大家可以去睇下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出面有本書仔咧，咁你哋可以攞睇下下個禮拜有咩睇咁樣嘅。咁樣咧你哋手上面咧嘅長刊咧入邊應該有一張問卷嘅，咁如果大家可以寫翻啲資料俾我哋，咁可以咧話俾我哋聽今晚做成點，咁等我哋可以喺你哋嘅comment 中令到我哋進步咁樣啦。如果你唔想寫都唔緊要，你可以咧上網去 www.dramagallery.com， 咁樣咧你就可以喺我哋個網度咧寫上你嘅意見嘅。咁如果你哋大家咧填一份問卷咧，咁你可以喺出邊咧問一個好靚嘅女仔啦，咁咧佢哋就會送一張2007年嘅哇劇場工作室年曆卡俾大家咧。